今日都好開心啦！今日好早，尋晚已經有 fans 通宵喺即係售票點，真係啊！今日啊，同埋佢哋有開售票嘛？係今日公開，今日第一日公開售票。就賣晒4場定係3場？ 4場。4場賣晒啦嘛？4場未賣緊咯，賣緊咯。咁但係好多人都話，即係688已經通常其實都係嘅，都係最貴同埋最平嘅會散晒先嘅。咁但係我唯一有啲擔心嘅就係啲 fans 去買黃牛，所以我今日特登開咗個 post，我就話大家即係你喺我哋作為表演者同埋即係嗰幾百蚊，雖然話個 show 抵睇，但係其實對於學生啊或者對於我哋啲 fans 啱出嚟做嘢嗰啲，始終幾百蚊都唔即係都係血汗錢係咯。咁我哋都希望佢哋即係寧願有難處嘅喺我哋嘅 Facebook 啊或者 Instagram 同我哋講，我哋睇下通過歌迷會可以協助到佢哋做到幾多咯。即係有啲實在買唔到嘅或者好遠嘅朋友，我哋都可以幫佢哋買，就唔好去買啲黃牛飛咯。